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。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。好，今日講下麥皮咧，其實有啲朋友仔問嘅嚇，麥皮係咪嘌呤好高啊？喂，痛風又食唔食得啊？咁首先麥皮咧屬於比較偏，都唔係高啦，即係啦。我哋 define 一下先，陣間先講啊嘛。嗱，其實咧呢個 define 嘌呤啦，其實我哋要擔心嘅就係咪麥皮裏邊嗰啲嘌呤就會影響痛風啦，話嚇。咁我哋 define 佢啦，低嘅就係少過50克啦嘅嘌呤啦，中嘅就50至150啦。咁啊，跟住高咧就 over 150毫克嘅嘌呤，咁就屬於高。但係呢個標準咧，啲數字咧其實唔同國家都有唔同嘅數字喎，咁所以都係幾難去拿捏一個好實嘅位。咁如果一般痛風嘅朋友仔咧，其實我諗 keep 住喺低至中嘅嘌呤嘅食物其實都好安全㗎啦。不過咁有一啲即係要留意嘅，啲酒啊，好多紅肉啊、內臟咁，你當然要留意啦，係嘛？咁 OK，啲文獻點樣講啊？有關嘌呤同呢個燕麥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咁有啲人咧，首先大家咧就有時可能收到啲小冊子啦，咁可能上面就寫住高中低，咁大家咧都要留意下嗰個進食，你會進食嘅份量啦，千祈唔好見到一個表上面有嗰樣食物，咁就即刻避開晒。咁我哋都睇翻啲文獻啦，咁大概咧100克嘅燕麥啦，即係麥皮啦，咁其實大概咧就有94個毫克嘅嘌呤啦。咁如果以翻頭先阿 Wing 講嗰個definition 咧，咁大概佢屬於一個中嘌呤嘅食物。係啦，咁呢個含量嚟講就中等啦。咁頭先都有講過啊，其實有痛風嘅患者都可以食低至中嘌呤嘅食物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要諗下喎，其實我哋一次過會唔會食到100克嘅乾嘅麥皮咧？呢度講緊乾身，即係未煮熟。如果你食晒100克就好大碗㗎啦，係啦。咁可能當我咁樣咧，我中意食結身麥皮都好得意嘅。有啲人中意食結，有啲人中意食稀。咁我中意食結身嘅，咁可能大概煮一次都係1/3杯至半杯，咁大概30至到40 gram 啦，再多少少可能50 gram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咁100克入面94毫克嘅嘌呤，咁就算你食到50 gram，咁其實可能都係 around 40幾50毫克到嘅嘌呤啫喎。咁其實用翻頭先嗰個就算係一個低嘌呤嘅食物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次就想話俾大家聽，有時咧就唔需要咁即係見到啲食物嘅字眼咧，唔需要即刻咁擔心嘅，可以諗多少少其實每次你大概食個份量幾多咧？你一個禮拜又食到幾多次咧？咁有啲可能一個禮拜食2-3次麥皮，每次可能真係食1/4杯咁樣，咁其實就唔需要咁大擔心咯。咁都要諗下其實燕麥佢入面都有好多其他嘅營養成分俾到你㗎喎。咁好似阿威啱咁講啦，反而大家就要即係留意多少少係真係容易令到你引發痛風嘅風險啦，譬如一啲紅肉啦、啤酒內臟，咁或者喺我哋華人社會入面咧，好常見嘅老火湯啦，大家都會忽略咗，咁呢啲都係咯。OK，好啊。咁今日條片我哋嚟到呢度，其實好簡單解答下一個有關燕麥啦同嘌呤痛風呢個 concept，好嘛？OK，記住 share 啦、like 啦同埋 subscribe。拜拜。